請問你嗰個名係咩？關於嗰個名，亦關於嗰件事。人哋已經毫無掩飾向你講起嗰個名，亦早已撲到去為你完成咗嗰件事。是係嗰件事同嗰個名之間，你只能講出嗰份沾沾自喜，而我玩鋪大你對個名，遠不如嗰件事令你傾心興奮。至於我請容我照直講我嘅名，喺名同事之間，我承認我鍾意嗰個名，亦承認我鍾意做嗰件事。然而唯有時終有命，亦唯有命中有事，否則命與事喺我眼中多不過係微不足道嘅交講。我甚至相信為咗多咗名，仲可以加多一層意思。有一件事可以使個名喺價值上升過多件事，咁就係人仲可以反覆講出個名，但係到最後冇能力再做嗰件事。即使嗰個名本身收咗皮，要話佢依然算係一種好過冇嘅存在。因此我得出結論，名應擺喺事之前，而且唔應該為名添加多鳩餘嘈唔到嘅而當有一日嗰個名傻鳩鳩咁嚟到，唉冇嗰件事跟手，咁只好為自己保留嗰個名，好用嚟撫慰失去嘅嗰件事。至於你夫人，我相信你係講出嗰個名嗰陣，眼中總係諗緊其他事。你講個名時係咁愉悅璀璨，亦都係當之無愧咁配得起嗰件事。於是對你嚟講，名同事本就係同一件事，你仲未講出口，啲人已經預先在言，準備好喐夠你做嗰件事。但係我話你知，名亦代幫係件事之前，你一定要信我，一個對事所知唔多，但係對名心存敬畏嘅人。咁呢個就係我最後嘅名，關於名亦關於事。夫人，亦請你饋贈我呢個名，我就將嗰件事交晒俾